1000蚊一尺，仲送埋你全屋家私家電，仲係中山燕樓，你冇聽錯啊！今個周末返窮，我已經一個人買咗3套啦。呢個樓盤咧就位於博愛路主幹道啦，成條路嘅售樓盤價咧就1400一尺，而今個星期呢個樓盤咧直接降到1000蚊一尺，成交火爆，而且咧都係大多數個港澳街坊咧入手自住為主噶。呢個項目咧就打造咗一個200幾米嘅長廊，再加埋一個露天嘅游泳池。呢個園林設計喺中山都係獨一份噶，小橋流水人家，有山有水，絕對冇得頂。嗱，依家我哋入到嚟呢個1000幾尺做到3房嘅戶型啊，入門個玄關位送埋俾你啊！依家我哋行過去睇下個南向陽台，你過去睇下，哎呀，呢個無敵山景啊，哎呀舒服啊！呢個 L 型廚房，我到時請5個 Andy 過嚟幫你煮飯。哇，幾大！到時呢啲嘢我全部送晒俾你。哇，過嚟睇下個主人房，呢個廁所特別有意思，你應該估到我係咩意思啊？哇，呢個主人房啊都較晒闊落噶啦，你老婆個戰衣放晒呢度，呢度仲多咗個飄窗位置啊，到時你同你老婆呢度嬉戲都得噶。呢個咧可以做一個長輩房或者你姐姐個房都得噶，呢個空間夠晒大晒。呢個房咧係你囡囡個房啊，到時我買啲裙送俾你公主。嗱，依家樓我哋睇完啦，呢套啱唔啱你心水？啱你心水嘅話，揾 Paco 買樓，送你全屋家私家電。另外 Paco 我用咗10年嘅做地產經驗，總結咗中山、珠海大多數香港人選擇嘅屋苑。呢份資料咧有每個樓盤嘅最終實價，仲有每個樓盤嘅優缺點。有興趣嘅街坊，快啲私信我領取。